新年咧必做嘅事情咧，除咗係收利是之外咧，一定就係貼揮春啦。作為一個澳門嘅中葡家庭咧，其實我哋屋企咧每一年咧都會自己寫揮春嘅喎。今日咧我就特登叫咗我媽過嚟咧，就同我一齊寫揮春，咁你睇下咧我啲揮春合唔合格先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老闆娘啦，澳門女子書法畫術策家協會嘅主席洪女士。一路屋企嘅揮春咧，都係老闆娘親自下筆去寫嘅。今日就可以同老闆娘一齊揮筆啦。第一步嗱，砧墨啦，嗰個砧墨已經砧咗啦，跟住依家就係砧黑色嘅墨啊。我哋寫福咧係要用好多墨嘅，咁就用翻個大嘅筆。咁依家我哋就寫一個大嘅福先。首先揸筆點墨。哇！好假！我依家寫5個唔同嘅福啦，跟住另外再寫多一個福，唔同嘅寫法，呢個就另外第二個寫法啦。哇！呢個就係個個人都話嘅係天下第一福。講真咧，我都係中意我自己嗰個福好啲啦。呢個就係自創嘅，可以咁講。呢個都係福嚟嘅，差唔多。唔係，佢呢個係交叉，係啊，唔同嘅，係啊。咁老闆娘依家咧又寫咗5個唔同嘅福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。咁你哋中意邊一個福咧？評論區話俾我哋聽啊！我而家揾個細啲㗎啦，細啲應該易掌控啲啊，係嘛？一點係啦，大力啲，你橫唔好笑，嚴肅啲。好啦，算你啦，多啲練習啦，開始熱啦。可以打幾分啊？呢個啊，以佢嘅資質啦，60分啦。啊，合格以啊！佢嘅資質合格啦嚇。哇！對比啊，傷害好大。係喎，呢個殺傷力好強喎。啊！我試下寫呢啲，咁我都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試下寫先。慢啲，唔好咁快。我真係已經好㗎。得喎，呢個用得好靚喎！哇，呢個連埋你屋企咧，得喎。仲有咧，我哋今年出咗一啲新嘅利是啊！新嘅利是上邊咧有個字啊，錢馬，馬上有錢。呢個字咧係老闆娘親自寫嘅，馬上有錢。送俾你。邊個攞到就邊個馬上有。唔係，嗰個睇視頻嘅結尾咧，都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馬上有錢。